眾所周知，飲熱水可以醫百病，但係點解都係俾人話敷衍嘅呢？其實一杯暖水都有好多學問。根據世界衛生組織，超過65度嘅水就會增加患癌嘅風險。但係我點知道實際幾多度呢？唔通要帶個溫度計出街？我想整一隻會變色嘅羹，幫你炮製最完美嘅暖水。我揾到隻會變色嘅顏料，超過60度佢就會變色，方便你一眼就知道佢係咪太熱。我想象中應該係咁樣，本身係黃色嘅，當佢過熱嗰陣時咧就會變紅色，所以我就去咗上陶瓷嘅 workshop 整我隻羹。我嘅計劃係黃色顏料去到60度就會變透明，顯露咗後面紅色嘅 emoji 出嚟，再搽一層可以食用嘅塗層，然之後焗佢20分鐘，希望唔會毒死我啦。呢個係超過60度嘅熱水。喂，點解佢係變白唔係透明嘅？雖然同我想象中有啲出入，但係都算做到我想要嘅效果嘅。今次嘅 project 要多得 Fifth Day Studio 嘅支持，有興趣玩陶瓷嘅可以睇下佢哋嘅 IG。